好啦，嚟到 chapter 3.4啦。咁3.4咧，其實都係講緊二次方嘅圖啊。不過咧，佢條式咧有少少唔同啦。呢個3.3咧，我哋係有呢個樣，好似 general form 嘅樣嘅。咁3.4咧就變咗呢個 y 等於 a， 跟住括弧 x 減 h 出邊二次加 k。咁呢個樣咧，我哋又有冇啲資料睇到咧？嗱，我哋重溫幾句嚇。3.3咧，我哋睇到兩個資料好快嘅，就係 a 咧，如果正數就笑哈哈，好似呢啲咁；A 係負數就喊包，好似呢個咁。好啦 ，C 咧我哋係睇個 y-intercept 嘅，呢個數字如果係正咧，就好似呢個咁，個 y-intercept 係正數。如果 C 咧係負 y-intercept 就負數。好啦，咁到今個 session 咧，呢一隻圖咧又睇到啲乜咧？嗱，咁啊認一認咯喎。有一樣咧同剛才相同嘅就係個 A 啊，呢個 A 啊。OK， 呢個數字咧如果係正數，好似呢度咁，highlight下佢先。咁佢會點咧？佢就會係笑哈哈，所以咧同剛才一樣 ，A 係正就笑哈哈，而咧 A 係負咧就會係喊包噶啦，得唔得？好啦，咁啊呢個第一個嚇，咁啊要記得嘅。好啦，咁跟住咧第二個考慮嘅咧就係我哋頭先 C 好方便睇到 y-intercept 喎，呢度睇唔睇到咧？呢度唔好意思，呢度就冇咁方便睇 y-intercept 啦。不過佢又有第二樣着數喎，就係咩咧？當呢個圖出現嘅時候咧，嗱，喊包或者笑哈哈有一個好特別嘅點噶嘛，就係咩咧？分別係最低嘅點同埋咧最高嘅點。OK， 留意咯喎。咁我哋書裏邊咧會叫呢點咧叫佢做咧 vertex 嘅 vertex 呢個。OK， 咁咧我指住佢出邊寫啦，不如好冇呢兩點咧就叫做 vertex 嘅統稱。vertex，OK， 咁咧頂點係咪？咁咧而咧上邊呢點由於係最低嘅頂點啊，我哋甚至咧會叫佢做咧minimum points。OK， 下邊個點就係 maximum points。OK， 最大同上邊係最細嘅點，因為最矮啊嘛呢個。OK，maximum point 就係最高個點嚇。咁咧所以有時叫 minimum point， 有時好似書咁叫 lowest point。有時叫 maximum point 或者書句最高點 highest point。OK， 好啦，咁呢個點嘅坐標容唔容易揾咧？哇，原來好容易揾㗎。譬如舉例，呢一個咧其實就直接係 HK。哇 HK 係乜嘢啊？ HK 就係呢兩個數字啊。我 highlight 咗佢先嚇。HK 咧就係咧佢今次俾你呢個 form 咧，呢個 H 同呢個 K 啊。咁我 highlight 翻佢先 HK， 即係換句話講咧嗱。剛才咧3.3嗰個做唔到嘅嘢咧，呢個做到喎。呢個 form 一望咧就知道 HK 原來就係嗰個頂點。OK， 咁究竟係最低定最高頂點咧？我哋睇翻個 A 啦。如果係笑哈哈，佢咪最低個頂點，即係 minimum point 或者 maximum 或者叫 lowest point 啦。如果 A 係負數，佢係喊包，所以佢就會係最高個點，咁所以會叫做 highest point 或者 maximum point。OK， 好，仲有一樣咧，仲睇到嘅就係咩咧？我哋咧一開始咧第 chapter 3.3咧就講過呢隻圖咧係左右對稱嘅，所以有條好重要嘅線，我唔重複畫落去啦。幅圖呢一條橙色嘅線，橙色虛線呢條咧，我哋叫佢做乜嘢咧？我用翻支橙色筆先。Axis of symmetry。OK， 呢一行。OK， 第二行。OK，axis of symmetry 即係所謂嘅對稱軸嚇，對稱軸。OK， 基本上咧佢哋 axis of symmetry 咧，如果我寫大佢咧，就係x 等於 h，h 喺邊度嚟啊 ？h 就係呢隻 h 咯。OK， 好啦，咁一陣間咧，我哋隨即咧就會有啲例子咧去睇翻咁咧即係話咧3.4俾你呢個 form 咧，可以睇到啲乜咧？從佢可以睇到咧，笑哈哈定喊包，正數笑哈哈，負數喊包，仲可以睇到乜咧？呢一點咧就會係個頂點嘅坐標。不過頂點得嚟咧，如果係喊包呢個頂點就叫做 minimum point。如果係對唔住，如果係笑哈哈呢個就叫 minimum point。如果係喊包呢個就叫做 maximum point。好啦，仲有多一樣嘅就係咩咧？嗰條對稱軸原來就係 x 等於 h， 咁呢個 h 抄落嚟就得㗎啦。舉例呢個係5，咁就 x 等於5就係嗰條對稱軸啦。OK，咁有呢幾個資料知道嘅，如果3.4呢一隻 form 俾你嘅時候。